你哋 ready 㗎啦？你哋 ready 未先？你哋 ready 晒㗎啦嘛？咁你可以隨時嚟得㗎啦喎。傻豬豬，朝早8點啦，仲唔起身啊？我煮埋早餐俾你啦，快啲食啦。我驚佢哋聽完之後應該唔想起身喎。要瞓多陣，得閒醒。佢哋話唔夠膽起身啊！聽完之後，點解唔夠膽啊？我以為你係即刻，哇！我想 delay 多5分鐘再播多次添。OK， 好，呢個就係 Even 版本嘅。之後到退出投降。我哋係唔可以投降㗎，係。舉白旗。冇 ，sorry 呢條白旗係唔 work 㗎，留意翻，係啦。我哋有請下一位選手 Alex。咁我嚟啊！冇嬲啦，傻豬豬，最多食翻啖啦。呢個係有故事㗎，呢個係。係。不過我係留俾主角，係。唔係，但係你啱啱嗰下最後好似有啲唔 firm，可唔可以嚟多一次先？俾信念我哋得唔得？係，你 firm 啲先，我哋唔會笑你嘅，係。喂，等你阿爸爸，你唔好笑佢先，係。冇嬲啦，傻豬豬，最多食翻啖啦。OK。係好，跟住我哋陣間先至再解説啦。而家我哋有請 Angel 先。但我想問下，傻豬豬係所有人都會嗌傻豬豬嘅？有個故事嘅，故事嚟㗎。OK， 一陣就會見到。好，我哋有請下一位傻豬豬先。7點啊，係8點都嚟啦。傻豬豬姐姐，妹妹，起身啦，返學啦，返工啦，快聽我嘅歌啦。我想問下，咁係姐姐定妹妹啊？啱啱錄一個姐姐，一個姐姐一個妹妹。係咯，我就係諗下你呢個姐姐妹妹會唔會有埋哥哥同弟弟？不如你試下錄一個係，即係你俾佢哋剪咯，即係你前面嗰度就起身啊姐姐，起身啊妹妹，起身啊哥哥，起身啊弟弟，跟住你先再講後面咯，係啦，佢哋會自己 cut 㗎啦。哦，哥哥姐姐，弟弟妹妹，起身啦，要返學啦，要返工啦。OK，你自己 cut 咗個直接。